歡迎大家嚟到空空調拖。我哋今日會講下點樣用 Photoshop 嚟做網址嘅。首先我哋scan 咗一張原稿紙入去部電腦度先。咁個 DPI 因為預咗會印刷所以最好維持喺300個 DPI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就將原本嘅黑線稿貼其一個新嘅 layer 出嚟，再將個 layer 改為 multiply。之後可以去翻下邊嗰層 layer 度select 晒成張佢 ，Command A， 跟住Alternate 加 delete， 將佢填到變成白色。見到啦，之前係有嘅，而家 delete 咗變成白色啦。咁我哋可以喺下邊嗰層度開始工作。首先我哋呢次係會嘗試用呢個索套工具嘅。大家見到索套工具分別有3種。第一個就圓形嘅，佢就可以隨好似畫畫咁不斷咁兜曲線，括一個你想要嘅 selection 出嚟噶。另外嗰個有角粒頭嘅，咁佢嘅用法就係不斷以點下嘅形狀，直至去到埋尾圓圈，會見到嗰個 cursor 度會有個圓圈嘅，而家冇行過係會有噶。而選擇一個selection 嗰個位嘅。好啦，去到第3種佢有啲少少吸力嘅磁石，呢個就去翻上邊有線要有圖佢先做到嘅，就係佢會輕輕咁樣跟住你嗰條線去選擇嘅，佢就會選擇一個大概嘅線出嚟，方便你做括個 selection 嘅。但係由於呢個括出嚟唔係咁準確嘅問題所以其實就睇就好好用，實質上面就其實應用嗰個範疇唔大嘅。我哋今次主力會講係第一個，因為第一個有咩好處就係第二個佢雖然個概念簡單，只要點下就得，但係個速度唔夠快，同埋下下要去到臨尾去到有個圓圈。個 cursor 個圓圈，佢先可以埋到尾啊！但係第一個就唔同咯。第一個你只要撳住個 Alternate 掣佢就可以做到同嗰條線你見到個 cursor 一樣會變咗有直角嗰個 cursor 噶。但係你撳住支筆畫佢即刻可以變圓形嘅，個彈性係大好多。即係啲手可以畫直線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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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直線，突然之間要畫個彎線就變得好容易啦。呢個工具如果你再撳住個 Shift 掣佢就可以隨時再加一 part 咁樣加。但你加 part 嘅時候你想佢又係加完之後要變成直線咁樣就要呢個比較麻煩啲，咁要大家小心啲、留心啲嚟聽啦。就係要撳住 Shift 掣，跟住個 mouse left click 篤落去，再加個 Alternate 掣。佢先至會變成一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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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做法。如果唔係齋撳住個 Shift 掣你做唔到嗰種一點一點嘅效果，佢冇反應噶。佢只可以俾你用手畫一個幾何嘅一個曲線出嚟，幾何圖形或者曲線出嚟噶。好啦，咁你而家知道點樣加線啦，跟住撳住個 Alternate 掣就係減線啦。齋撳住 Alternate 掣佢係做唔到一條線點下嘅效果噶，所以係要撳住 Alternate 掣 ，mouse left click， 再放開個 Alternate 掣，再次撳多下 Alternate 掣，佢就會變成一條直線啦。好啦，最後要講埋就係撳住個 Alternate 掣同埋撳住 Shift 掣啦，成就即係話要兩樣嘢之間個交接點，即係好似話我而家畫一個圈。佢就會要咗呢個圈嘅裏邊有虛線，同埋呢個圈之間嘅交接點，就會冇咗出邊呢忽嘅。好啦，同一道理，如果我想佢變成交叉成呢個工具但係又要直線又撳住交叉，即係撳住 Shift Alternate 變成交叉個 cursor，mouse left click， 再放香個 Alternate 掣，但係個 Shift 掣唔好放手，再撳多次 Alternate 掣。佢就可以變成直線啦。好，咁我哋了解咗呢幾件工具之後就可以開始製作網點啦。咁首先我哋揾一個地方，
覺得有需要貼網址嘅地方咧，就選擇佢一忽，撳住 Shift 掣啦，再加 Alternate 掣，第二忽，第三忽。如果驚有時自己睇得唔清楚咧，其實可以撳個 Q 掣遮個 mask 㗎。咁我遮 mask 個顏色係唔同咗㗎。咁啊呢樣嘢個個人可以隨便修改自己個 mask 嘅顏色。咁啊呢度就唔多講啦。好似呢啲位長位咧，就可以撳住個直線去拉。去到短位陣間咧，就好似當畫畫咁樣一個圓圈畫。所以咧用呢個方法去勾線咧，個製作速度係會快好多㗎。遮 mask，留意邊啲要邊啲唔要啦。有咩時候就用直線工具拉，有咩時候咧就當佢畫咁樣畫，用自己隻手畫條曲線出嚟。好啦，已經勾完啦。咁咧，我哋離開嗰個 mask mode，跟住咧 Ctrl hidden 咗佢啫。其實條虛線仲喺度㗎，撳多下咧就走翻出嚟㗎啦。但係費事咁煩啫，所以 Command H， 跟住揀一隻咧，大家想要個深淺度個網點紋。咁呢次就用30啦，30%黑，我 Alternate 加 Delete 掣填咗佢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哋覺得有需要咧做個漸層會靚啲咧，咁就做個漸層。好啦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喺個 Filter 嗰度揀 Pixelate， 再揀 Color Half Tone。呢個係個網嗰個圓點嘅大細啊，咁最細只可以去到4嘅啫。咁我哋普遍嚟講都用4嘅。咁下邊咧呢個就係嗰啲 channel， 每一個 channel 個角度。我哋如果想佢90度直落咧，啲圈係直落嘅咧，就全部打90啦。如果想45度打斜咧，就全部撳45。咁我哋呢次用45。好啦，你見到啦，就已經完成咗啦。一個由好細慢慢變深色，一個漸層嘅網點就完成啦。咁用呢個方法咧，如此類推去做啦，最後咧會得出嘅效果就係咁樣啦。會得出個咁嘅效果。如果有心機嘅朋友咧，可以咧喺上邊咧加翻啲白線啊，白色嘅畫筆，畫翻啲高光位俾佢。等睇出嚟嗰個物件更加有嗰個光感，同埋多翻啲 detail 睇嘅。咁有時咧電腦度睇咧，啲網紋你會見到咁樣撞到咧爛晒咁樣，甩漏爛嘅。咁其實主要你睇個網紋有冇事咧，都係用佢嗰個percentage 下邊呢度，你睇係啲100%或者50%、25、75呢啲咁嘅整25、50、75、100去睇。如果你用啲單丁數字，可能突然之間係sorry 撳錯咗。啲單丁數字啊，可能亂講係23， 23太細睇唔到，71啦。你見到好似古古怪嗰啲紋會斷斷開開有大有細咁樣噶，咁所以就小心啲啦。咁咧，只要有心機做嘅咧，
仲可以啦，唔單止做就咁拉個漸變嘅，你仲可以當佢好似畫咁畫咁樣。較深啲啦，跟住就噴啦，當係咁樣啦，再用多次個 filter 啦 ，pixel 嚟啦 ，color half tone 啦，4啦，最細嘅點數啦，45、45、45啦。佢都做一個好靚嘅漸變俾你㗎。我哋呢度咧就示範埋另外嗰個90度角啦 ，color half tone。90、90、90。開錯咗示範。90、90、90。好。咁你見到個網紋咧係直落嘅，一點點係直落嘅，頭先係交叉嘅。咁大家可以用自己唔同喜好咧去做嘅。咁呢次咧個教網點個簡單教學咧就係咁簡單啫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啲啦。歡迎大家收睇 Hong Kong Tutor。